宜家家私呢個品牌咧係好得意嘅，中意佢嘅人咧翻轉頭成日都會買佢啲嘢，唔中意嘅踩到一棟都冇，甚至乎有啲人覺得係垃圾。我覺得最大問題咧就係好多時出喺啲衣櫃嗰方面，好多人話啊啲衣櫃好容易爛，好容易彎。其實你諗下香港人儲物嘅方法先，人哋個櫃條掛衣通俾你掛20件衫，即係你見過幾多個人一個掛衣通掛40件都唔止，成個櫃爆晒，閂唔到門。咁你 overload 晒，咁個櫃梗係會爛噶啦。不過呢啲嘢拗落去係冇意思嘅，中意嘅就會繼續中意，唔中意嘅試下睇呢條片，或者你會對佢有改觀。可能佢嘅價錢比較容易入手，所以有時大家都忘記咗佢都係一個北歐嘅品牌。北歐即係瑞典、丹麥呢啲地方，從來都係帶領住呢個世界家私設計潮流嘅重鎮。所以識睇嘅話，間唔中會發現佢有啲產品係帶住一啲大師級設計嘅影子。今次就同大家揀咗幾張靚凳，話埋俾你聽，佢向邊件大師作品致敬，等你感受下借渣嘅價錢燒鵝嘅味道。第一張木餐椅嚟嘅，我真係上網抄過點讀噶。你知 IKEA 所有 product 都唔係英文嚟嘅啦，瑞典文嚟噶嘛。佢叫做 Scotsbo， 我盡咗力噶啦。Scotsbo 呢張凳咧，佢望落去由隻色到個樣似唔似右手邊呢一張？呢張凳喺設計史上係十分之經典嘅，係一間叫 Tony 嘅廠，佢嘅型號叫做 Number 14，即係14號。佢經典在佢嘅簡單結構，即係一個椅背、2隻腳、一個座椅，下邊仲有一個結構嘅圓圈，再加幾粒螺絲，成張凳就可以砌出嚟。早幾年無印都同佢 crossover 出過自己嘅版本嘅，不過當然賣晒啦。而家你想揾嘅話，就只有上網去同人炒翻嚟啦。所以而家用1000蚊嘅價錢買到一個8分次嘅替代呢，我覺得係十分之值得嘅。第二張 Lonning 嘅，我係睇個 Google Translate 教噶，有咩你鬧佢好啦。呢張凳佢都係有住 Tony 另外一張嘅影子嘅。其實我好想知而家家私啲員工識唔識讀嘅呢？即係我走埋去同佢講，我想訂4張 Lonning 嘅，咁佢知唔知我想要咩嘅呢？講咗咁耐，咁 Tony 呢間公司有咩咁巴閉呢？佢其實係一間超過200年歷史，即係1819年已經係德國註冊成立嘅家私廠。而之前講嘅 Chair 14就係由呢間公司喺1859年推出市場，全世界第一張大量生產嘅家私。最重要嘅就係佢嘅 Bendwood， 即係 Steam Bending， 用蒸汽去屈彎呢個木材嘅技術，係由呢間公司首創嘅。下一張 Ignazet， 佢致敬嘅對象就係 Hans Wegner 喺1950年代所設計嘅 GE290。睇個樣係咪兩兄弟咁啊？你可能唔知 Hans Wegner 係邊個，但係佢嘅作品你仲會見過1-2張，就好似呢件 Wishbone Chair， 係咪好眼熟啊？做親日系風格嘅，總會見到人拎嚟擺噶啦。佢生平所設計出嘅經典作品呢，係多到被譽為椅子大師。我都準備緊條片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得留意啦。睇翻 IKEA 嗰張啦，個扶手已經完全復刻咗50年代嗰啲家私嘅風格噶啦。但係你睇翻 GE290，佢個扶手彎落去個 curve 係咪好似一個船底？兩邊撐住嘅都係刨完晒有弧線嘅。呢啲就係我哋成日講睇一啲經典嘅設計要欣賞嘅細節啦。呢張叫 Puing， 佢致敬嘅對象係 Alfa Auto 嘅 Armchair 406。呢張凳最靚嘅地方就係當然係結構簡單啦，仲有就係兩邊扶手係用夾板嘅技術一體成型。其實 IKEA 有另外一張凳咧，出咗好多年都係跟呢個結構去做嘅，但係 Puing 呢張出得更靚，因為個扶手係跟得更加足嘅。講翻 Alfa Auto， 佢又係一位全能型嘅設計師，佢設計嘅作品好似呢個花樽或者呢盞燈咁，你冇見過真品都有機會見過受佢影響嘅設計。呢張叫 Stool 60，似唔似你屋企角落頭用嚟堆衫嗰張凳啊？冇錯，都係佢設計嘅。呢張叫 Weeaboo， 望落去似唔似隔籬呢張由 Norman Copenhagen 出嘅 Draped Chair？ 但係其實佢哋都有一個遠古嘅 DNA， 就係 Eero Saarinen 嘅 Rope Chair。個系譜望落去應該係 Rope Chair， 跟住就到 Drape， 跟住先到 IKEA 呢張啦，即係一代向一代致敬。再睇翻個價錢 ，IKEA 呢張3000蚊有找 ，Drape 2495，不過係美金。所以如果拎嚟襯搭嘅話，我覺得
IKEA 呢張係十分之推介嘅，尤其是你想做北歐風格嘅話。講翻 Eero Saarinen 呢張 Tulip Chair 同埋 Tulip Table 都係出自佢嘅手筆。最後講多幾張餐椅，嚴格嚟講佢唔係向咩大師作品致敬，但係對於個潮流咧就跟得好貼嘅。第一張我已經放棄再讀啲名啦，睇相算啦。佢同呢一張 Auto Copenhagen 即係前身叫 Manual 嘅家私廠出嘅 Outer Room Dining Chair Plus 個風格係咪好相近呢？大家都係用一個好簡約嘅黑色鋼架去托住座椅同埋椅背兩個 cushion， 冇太多多餘嘅細節。如果你覺得呢一張太長嘅話，都有另外一個選擇，都係呢種黑色鋼架托住兩個 cushion 嘅風格。最後呢張唔好睇笑佢，其實係張得獎作品嚟嘅。其中一個原因就因為佢生產方法係十分之環保，係一啲 recycle 嘅膠料去生產呢張凳嘅。望落去係咪同頭先講過其中一間廠 Norman Copenhagen 佢出嘅 Form Chair 有7分似？再得意啲嘅又係同一個 case 啦，大家都有一個遠古嘅祖宗，就係 Eames 嘅 Shell Chair。Eames 同埋佢設計嘅呢張凳對於設計師有幾大影響，我喺另外一條片都講過噶啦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去睇一睇。所以大家唔好怪我沉氣講多次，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北歐風格，又好中意 design item 嘅話呢，真係唔好再去淘寶買啲假家私啦。如果 budget 豐富啲嘅，可以考慮頭先講 Norman Copenhagen 嘅呢張 Form Chair。如果再價錢相宜啲嘅，你咪考慮 IKEA 呢張，一樣係咁靚，一樣係北歐風格，何必去買張假嘢之後俾人發現俾人笑呢？今條片又講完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最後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 Space Chopper 空間切割員啦，撳埋個鐘仔啊！